大家好啊，我係影月組嘅 Edith。咁樣咧，其實咧，我係信三代嚟嘅，由 BB 開始咧就已經係返教會㗎啦。咁去到即係我識性嚟講咧，咁去到3年班嘅時候咧，咁就決志信耶穌啦。跟住每個星期咧都返崇拜啦，去侍奉啦，唱詩班咁樣嘅。但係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啲 friend 咧就越嚟越少返喎。咁樣就覺得我自己喺度返咧又好無聊。咁另外我自己咧，亦都要星期日都要成日去游水比賽啦。咁所以咧都反正啲 friend 都唔返啦，咁我又要比賽，咁就一齊唔好返啦。咁就慢慢開始咧就遠離咗神啦。咁同時咧喺學校入邊啦，因為我運動上面好有成就，咁學校嗰啲體育老師咧都成日都吹捧我嘅。再加上咧我自己係一個 happy fit 啦，咁就令到我自己變得越嚟越自大，越嚟越驕傲，睇唔起人，就開始囂啦。咁返學嘅時候咧，上堂咧就成日都串老師啦，跟住又會笑下同學啦，串下同學啦，跟住亦都咧會身為 happy 都會犯校規，跟住上堂食嘢啊，着錯校服啊，跟住但係因為咧知道啲老師好錫我嘅關係，咁所以咧佢哋都唔會鬧我，咁所以令到我覺得根本成件事都冇乜問題咁樣嘅。咁我就其實發現身邊啲同學咧好似越嚟越睇我唔順眼喎，行過完全好冷眼旁觀咁樣啦，令到我覺得好孤單好無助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好感謝神嘅，因為其實我嗰間中學唔係一間基督教嘅學校，咁但係反而我身邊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基督徒嘅同學，咁佢哋咧都知道我細個係有返開教會嘅喎，去到中學冇返，跟住就帶我返佢哋嘅教會，但係我都去過佢哋嘅教會嘅，就覺得唔係好啱自己，最後咧都係冇返，都係遠離咗神。但係去到大學嘅時候咧，咁我阿哥咧就邀請我返簽麥啦，咁第一次返嘅時候就覺得好奇妙啦。覺得崇拜啲人周圍都咁開心嘅，咁享受嘅。咁我當時係返早堂嘅，咁早堂咁其實朝早起身好眼瞓，好唔想返。但係每次返完之後咧，就覺得哇，成個人好有動力喎，好開心。咁就 keep 住繼續返呢度啦。咁每個星期咧喺崇拜當中聽到啦，咁不斷經歷到神嘅唔同嘅提醒，咁我就反省到自己，我喺中學嘅時候咧，成日喺度串人啊、待人處事啊，根本係一個好有問題，傷害到好多人。我就求主赦免我嘅罪啦，改變我嘅生命。咁其實由細到大，我都係喺知識上邊啊，同埋思想上邊啊，都相信神係同我同在，去令到我成個生命入邊都好平安、好安穩。但係我發現自己個屬靈生命係冇成長過嘅。咁我阿哥同我阿嫂咧，就成日都邀請我參加經歷神營會。咁佢兩個講嘅時候，我完全係唔騷佢，唔理佢哋。跟住點知去到返工嘅時候，我學校嗰個老細跟住突然間問我，教會生活係點樣㗎？跟住我就答佢：我冇喎，我就係返崇拜咯，我冇小組㗎。跟住佢話：喂，你咁樣唔得㗎喎，你一定要喺靈命上邊都要追求成長㗎喎。咁我聽完佢咁講之後，就發覺咁應該呢個係神同我提醒我嘅一啲説話，因為起碼有3個人同我講：我要經歷多啲神，我要返小組。咁所以我就參加咗經歷神營會啦。咁參加完經歷神營會之後咧，就覺得神係根本由頭到尾都冇掉低過我嘅喎。雖然我遠離過佢，但係佢都冇掉低過我。咁我就慢慢就得到佢嘅改變啦。咁就識得點樣可以喺人哋嘅角度去思考，唔再衝口而出喺度串人啊，為駁嘴而駁嘴。咁開始慢慢去學習管好自己個嘴巴。好感謝主啦！咁亦都喺教會入邊又開始有小組嘅生活啦。咁喺唔同嘅組員啊、姊妹嘅底下喺度提醒同埋鼓勵我啦，同埋推動我喺屬靈上面嘅成長。跟住話俾我知，喂，你要裝備自己，你要上堂啦，你要侍奉啦，你要受浸啦。咁我身邊有好多唔同嘅天使，咁佢就不斷咁樣去提醒我。咁所以我最後咧就決定今次嘅我就信服啦，因為佢哋啲天使不斷提我嘛。咁我就信服，我就受浸啦，將我嘅生命都獻俾主啦。生命獻俾主之後咧，咁我就求主咧去幫助我嘅生命啦。喺工作上邊咧，就用我嘅舌頭啦，教導我嗰班嘅學生啦，希望佢哋咧更加多去認識神，認識到神咧係赦免我哋一切嘅過犯啦，係我哋嘅救主，係我哋生命嘅主。咁我都好感謝佢。咁哈利路亞，多謝大家。記得訂閱簽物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